點樣去搞呢個 community 出嚟咧？就創作呢個網站 alive.dead.com。咁我哋嘅出發點咧係幫一啲初頭咧係幫一啲以為有啲 artist 可能冇經理人公司或者冇機會去認識呢啲咁嘅人，去有個空間去表達自己嘅。無論你係演員啊、歌手啊、designer 啦、畫畫啊、唱導演啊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呢個網嘅出發點咧，就係想做一個 community， 做一個空間啦。唯一嘅目的咧，係去射住我哋網裏邊嘅所有嘅 artist 同埋藝術團體。咁我哋將呢啲 artist 團體即係諗到一啲唔同嘅機會，大家一齊合作做啲嘢出嚟啦。希望佢哋可以擴大佢哋自己嘅 fan base 啦。同埋最重要嘅一點咧，就係我哋希望可以做到一個空間啦，係俾全世界嘅人啦，可以好容易去了解同埋接觸香港好多唔同好有 talent 嘅 artist 啦。咁同埋我哋 online 即係會用呢個方式係做到好多嘢嘅。咁我哋準備咗一個 video 咧，咁一陣會播俾大家睇。咁係介紹翻即係我哋即係過去嘅呢一年咧做咗啲咩啦。但係啦，我而家就想同你哋即係想同大家講嘅咧，就係我哋今日咧係慶祝我哋 alive.dead 嘅1週年。但我亦都覺得咧，即係其實而家係一個開始。好，望出嚟。好，望出嚟。2、3。OK。多謝大家。咁好啦，咁後面咧阿 Dan 咧就準備咗好多好好食嘅嘢俾大家食㗎啦，同埋有好多嘢飲㗎啦呢度。So everybody have a great time。我哋係啦，大家一齊玩啦。The party now begins.